你揾揾到啲數字啊，數即係16四咯，係咯，細咯，邊度細啊？細呢個係啦，跟住咧8咯，佢自己揀咯。你做啦啦就係。我喺後邊㗎，我睇唔到你啊！7咧？7喺邊啊？細佬啊，你係咩嘢嚟㗎？細佬你係咩啊？你係？細佬啊，你係乜嘢啊？你係咩啊喂？你係咩啊？咁我咧？鬼。咁姐姐咧？都係鬼。咁家姐咧？都係公主。點解家姐係公主㗎？我係公主。唔係，呢個係公主，你係。